Hello，大家好啊！我係 Tiger，而家我係身處於東京呢邊嘅東京車站啊。今日係3月32號，唔係23號啊，亦都係呢個週末嘅時間嚟嘅。上個星期東京呢邊呢就落好大雪㗎嘛，係，同埋都幾凍下嘅。但係估唔到啦，過咗差唔多接近1個星期左右之後呢，都係回暖咗好多啦。今日出邊呢天氣都幾唔錯，係幾溫暖啊！即係着長袖衫，一件長袖衫都已經好夠啦。其實，甚至乎短袖衫都 OK。其實，即係估唔到個天氣反常得咁快啊！咁同埋啦，最近就係呢個櫻花嘅季節啦，所以出邊咧都幾多人嘅。頭先坐車嚟咧，電車入邊都逼滿晒人。咁可能好多人都趁住呢個時間係出嚟去行下，去睇下櫻花咁樣啦。嚟緊咧就係東京呢邊咧，好多地方嘅櫻花都會係開花㗎啦。咁我今日嚟呢邊咧都係為咗睇櫻花嘅，其實不過咧而家中午時間就嚟呢度食咗嘢先啦。東京車站咧佢入邊係有一條地下街嘅，呢度係落邊有好多嘢食嘅，應該係我哋行落去睇下先。咁喺呢個東京車站條地下街入邊咧係有一個專門食拉麵嘅位置，入邊係好多選擇嘅係。咁呢樣嘢同京都車站嗰邊咧有一條係拉麵街都係相類似嘅。咁入邊係有好多一啲喺東京入邊係好出名嘅拉麵啦，拉麵店啦，應該係唔同嘅口味啊，有好多。咁我咧而家就應該係想食呢個魚介味嘅拉麵啊，咁所以想食呢一間東京車站斑鳩。咁佢除咗拉麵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餐廳可以選擇嘅，其實。咁似乎就係對面嗰一間啦，但係就係排緊隊嘅，唔知排幾耐啦。似乎都好似係幾出名嘅一間拉麵店嚟嘅。咁落邊咧有好多間唔同嘅拉麵店啦，但係好似間間都係要排隊嘅，所以咧要喺呢度食拉麵嘅話咧，就要做定心理準備啦。就到啦，個門口嗰度咧擺咗好多行李啊。咁我就點咗鋪頭入邊呢個係比較清淡少少味道嘅呢個魚介豚骨拉麵啊。咁所謂魚介其實就係一啲海鮮魚啊，或者係貝殼類熬製出嚟嘅湯底，再加呢個豚骨咯。本身呢間斑鳩呢，好似都幾出名嘅，網絡上評分都幾唔錯嘅。咁咧食落口呢，我覺得魚介味嘅味道呢就唔係咁夠啦，自己就覺得。食落口咧，感覺上就係一碗豚骨拉麵多過係呢個魚介拉麵咯。好啦，咁咧食完飯，我哋就去我要去嘅目的地咧，就係呢個皇居啊，去睇下呢個櫻花啦。咁而家呢個季節嘅時候咧，喺好多地方咧，其實都會見到好多一啲同櫻花相關嘅一啲係佈置啊、海報啊，或者係一啲食物啦、手信啦，係。你去到一啲公園嘅話，會見到一片呢個粉紅色嘅花海啦。有啲商場我哋亦都會見到一啲粉紅色嘅佈置都係。咁我今日嚟呢邊咧，就係諗住去皇居嗰邊嚟到係睇櫻花嘅，就一定會途經呢個東京車站啦。呢棟建築物咧就鼎鼎大名㗎啦。戰前1914年咁上下啦，冇記錯嘅話就落成嘅。雖然就二戰嘅時候係被轟炸咗啦，咁但係後嚟修復咧就可以回復翻去呢個戰前嘅面貌啊，叫做係。咁都可以話係一棟戰前嘅建築啦，戰前風格嘅建築啊。咁佢車站前邊嗰啲樹木咧，有啲係櫻花樹嚟嘅，我記得係，但係就唔 exactly 邊度係櫻花啦。但係就睇起上嚟就未開花嘅，呢邊係乜都冇嘅。估唔到呢邊都有呢啲馬里奧賽車啊！我以為係得新宿啊、涉谷嗰邊先至會有添，呢度都有。嗰邊就係呢個東京車站啦，而喺呢個東京車站往後行嘅話呢，係會去到皇居嘅。皇居佢本身呢，亦都係一個可以欣賞櫻花嘅地方嚟嘅。同埋啦，皇居佢係呢個天皇嘅居住地方啊嘛。除此之外呢，有樣嘢好出名嘅就係呢，嗰度係好多一啲熱愛跑步嘅人士係會中意喺嗰度係長跑嘅。平時係朝頭早嘅時候，你會見到好多啲晨跑嘅人嚟到呢度跑步嘅。
咁正確啲嚟講咧，皇居我要去睇櫻花嘅地方咧，係入邊一個叫做千鳥淵嘅地方啊。咁千鳥淵咧就唔需要行入去皇居入邊行過去嘅，沿住皇居外邊嗰條護城河係行過去就會到噶啦。沿路上邊都有啲櫻花嘅，不過咧因為而家咧就仲未開滿嘅，其實係嚟緊先至會開滿嘅啫，下一個星期左右啦。但係都叫做開咗少少噶啦，呢邊啲櫻花係。皇居外邊呢條護城河咧，有啲位其實都幾臭嘅，其實係我發覺。同埋啦，之前聽到有啲喺北海道嗰邊啲旅遊區啦，有啲鬼佬咧係跳落去嗰個觀光名勝嗰個池嗰度，咁樣嚟到係做一啲滋擾行為啦。但係暫時就未聽到有鬼佬係喺呢個皇居呢條河度跳落去啦。唔知幾時會有人係鬥膽做呢啲行為咧？而家應該係嚟到千鳥淵嘅嗰個範圍嗰度噶啦。咁不過咧，似乎就啲櫻花咧係未開嘅，似乎係頭先經過嚟嘅時候咧，雖然都見到有啲零零丁丁一兩棵係開緊花啦，咁但係大部分都未開晒嘅，其實。同埋蠢咗啦，其實唔應該喺東京車站嗰度行過嚟呢邊千鳥淵嘅，因為附近係仲有一個地下鐵車站嘅。我行咗大概20幾30分鐘，咁就喺呢一度啦。呢度應該係如果開滿晒櫻花嘅話咧，係幾靚嘅。不過而家咧暫時就花瓣都未見到啊，只有少量啦。呢度我諗咧，再過多1個星期幾日啦，係應該會開滿晒㗎啦。應該會幾靚添嘅，就係成條呢個櫻花路徑。咁行入嚟呢邊少少咧，似乎呢度就有啲開咗花㗎啦。不過仲未係去到最靚嘅狀態啦，呢一個環境。我諗咧，即係下個星期左右啦，呢度應該會好多人喺度係野餐㗎啦，係。不過呢條路咁窄咧，點樣野餐咧？應該會幾擋路㗎噃，其實係。今日都陸續係有人係嚟到呢邊係去郊遊、去散步嘅，呢度係。佢嗰邊係有啲鴨仔船可以租嘅。如果啲櫻花開晒嘅話，再出去撐船嘅話咧，應該都幾唔錯。同埋而家咧幾涼爽，陣陣風吹埋嚟。咁呢度有塊板就寫住就話咧，因為戰後咧東京入邊咧啲平民百姓就冇乜娛樂，咁所以咧有人就喺呢個皇居附近就呢個千鳥淵呢度範圍嗰度係起咗好多啲櫻花樹出嚟啊，就俾啲人係可以嚟到係賞櫻花咁樣咧，叫做有啲娛樂活動。即係賞花、賞櫻花呢個文化咧喺日本都由來已久噶啦，係植根於呢度地方，亦都係發展出嚟嘅一種咁樣嘅係文化嚟嘅。大眾文化。咁一般普遍認知咧，就係櫻花樹啲櫻花咧開花之後就會出綠葉噶啦嘛。咁但係因應種類啦，有啲係櫻花樹同埋啲樹葉咧係一齊會出嚟嘅係。咁譬如話好似呢一棵咁啦，品種雖然就唔知道係叫咩名啦，而一般喺東京最常見嘅染井吉野櫻咧，就係櫻花先開嘅，跟住之後先至會出綠葉嘅。咁我啦，其實嚟咗日本呢邊做咗嘢咁耐啦，都做過幾間唔同嘅公司。其實我一次都未試過係同公司啲同事咁樣係賞過櫻花嘅。我入職嘅第一間公司咧，入職之前嗰1-2年咧，係都仲有繼續係每一年都會搞呢啲賞櫻花嘅活動嘅。但我一入職嗰1年之後咧，就唔知點解就冇再舉辦啦。個社長就話係因為要開源節流，就係咁樣嘅原因啦。可能申請咗員工翻嚟之後就唔想再嘥錢咁樣咯，可能係。跟住之後咧，因為我從事呢個叫做係平面設計業界啦，就相對比較繁忙嘅時候咧，就都冇搞呢啲咁樣嘅活動。零零丁丁都有啲係開得幾靚嘅，呢度係。
啲花瓣都幾大塊喎，呢個。咁經過千鳥園之後咧，隔離係呢個舞蹈館嚟嘅。今日咧係有大學喺嗰度舉辦畢業典禮啊。而喺呢個舞蹈館隔離咧係靖國神社嚟嘅。大家見唔見到畫面右手邊嗰條柱啊？係有圍欄圍住咗，因為之前有人喺嗰邊塗鴉啦，係有中國內地嗰啲小粉紅網紅就過到嚟搗亂塗鴉，咁而家係封咗啦，已經係。咁當然啦，塗鴉都係清潔咗啦，已經。咁喺靖國神社入邊咧，其實都係一個賞櫻熱點嚟嘅，係。如果大家唔介意呢個景點嘅屬性嘅話咧，都不妨嚟參觀一下啦。不過我諗啦，而家應該入邊啲櫻花未開晒嘅，隔離嗰邊都未開嘅時候，咁我諗呢邊都應該未開晒啦。呢度呢一棵櫻花樹咧，同隔離睇到嗰啲咧有少少唔同嘅，睇個花瓣嘅形狀。呢一棵咧係叫做山櫻，山櫻幾靚，我覺得嗰個形狀。細細朵，好啦，日頭行完皇居嗰邊之後咧，過咗幾個鐘頭啦，而家係夜晚9點零10點鐘左右啦。我係去到呢個上野公園呢邊啊，係上野公園嘅話咧，之前睇新聞報道咧，係啲櫻花都係已經開緊嘅啦，係同埋都已經係好多人過嚟呢邊係參觀嘅，係呢度係上野動物園嘅嗰邊嘅入口啦。咁見到嗰邊咧都有啲係檔攤喺度做生意嘅，而家就閂咗啦。咁但係日頭嘅時候咧，就係會有啲鋪頭喺度嘅。咁因為而家都係正值呢個櫻花嘅季節咯。而家喺呢邊行過去北隱池嗰邊嘅話咧，你會見到好多啲，如果開咗花嘅話咧，你會見到啲夜櫻啦，即係咁公園呢邊都有做啲打燈嘅一啲裝飾活動嘅。我哋行過去睇下先。咁而家咧呢邊雖然好多櫻花都其實未開嘅，行到呢條路上邊，咁但係咧其實都有一啲相應嘅措施，譬如話係啲垃圾桶啊嗰啲啦，同埋都有啲人咧係會喺度野餐嘅，喺旁邊飲酒嘅，係而家都睇新聞咧見到啲畫面咧，其實係有啲地方係開咗花噶啦。我以為其實相比起應該係會再開得多啲添，咁但係其實都好多都未開晒嘅。咁喺呢個公園神社入邊咧，入邊嗰棵櫻花樹咧就開咗花噶啦。同埋睇落都幾靚嘅，不過咧因為而家就唔係時間啦，所以閂咗門啦已經係。呢邊都有幾棵係開咗花㗎啦，已經係。嗰邊又有一棵係開咗花啦。咁喺公園入邊行咗一陣之後出返嚟啦，呢邊嗰棵櫻花樹咧就開得比較多，叫全開啦，應該未至於全開吧，我唔知啦。呢邊就比較靚啊，同埋就熱鬧啲咯，相對上。所以今日咧呢個3月23號咧，似乎都仲係早嘅其實。不過可能過多幾日就會係再開得靚啲㗎啦，應該係。好啦，咁我今條片就拍住咁多先啦，講住咁多先啦。大家對以上嘅內容有啲咩意見咧，歡迎留言咯。鍾意影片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